到一條魚嘅講學，我係 AD，呢度最主要想同大家講關於修行上邊嘅小知識，俾大家知道各方面嘅嘢，咁等大家咧就喺修行路上咧唔會被被騙或者誤入歧途咯。咁重溫一次50其實係有山醫卜命上呢5個大類嘅。上次咧同大家講咗山嘅修仙啦，咁今一集咧就同大家講下咧關於山嘅養生嘅足基啦。大家可能會覺得奇怪，點解足基都有分修仙同養生嘅？最主要其實就係修仙嘅足基其實太嚴苛啊，成個過程一來漫長啦，同埋要一生啦，唔可以中斷啦，一生唔可以犯色戒啦。我覺得呢樣嘢其實對好多人嚟講都會退卻嘅。咁樣如果咁樣咧，就會令好多人咧少好多誤到自己人生嘅道，其實會錯失咗好多機會，同埋咁樣就太過嚴苛啦。咁所以就有另外係養生嘅足基，就係佢可以俾你累世咁積累修行，都係屬於道教修行，都係要講修心養性。最主要其實佢唔以成仙為目的，而係配合陳修。咁大家都知道落到嚟其實就係一個閉卷考試嚟噶嘛，有好多考核，同異性之間嘅相處其實都係我哋會體驗到好多嘢，會累積到好多嘢，學習到好多嘢，所以其實未嘗唔係一件好事咯。因為咧而家係末法時代啦，所以其實咧養生嘅足基咧係放喺城市裏邊咧，相當辛苦同難做嘅。咁所以一般嚟講咧，都係入道家嘅即係修行啦，咁就會比較脫離凡塵啦。所以道家修行，你問有冇禪修咧，其實都要，因為佢都係要生活啊，要學習啊，要克制自己嘅慾望啊，等等等等。咁但係如果係放喺而家社會嘅禪修，同時有足基人咧，其實都係好罕有，相當罕有嘅。其實同咧出道仙咧嘅數字咧係差唔多嘅啫。咁所以咧，只能夠講話道教可以講係越漸式微，所以呢個就係點解仙家好罕有嘅緣故啦。咁大家可能喺呢個時候有個疑問啦，既然城市裏面修行咁辛苦，足基咁辛苦，咁其實嗰啲人會唔會似我之前提及嗰個修仙程度，就係越勁就越受歡迎，賺得越多錢呢？咁以我所知就係錢其實賺到嘅，不過咧因為中基嘅修行其實都好燒錢，所以入完咧就要出啦。至於受唔受女性歡迎咧，我就唔係好清楚，不過的確會幾有女人緣，即係呢個完咗，下一個就會好快就會嚟了咁樣咯。咁所以我自己覺得都算係受女性歡迎吧。大家可能呢個時候就會想問我，點解呢2集我都會提及修行嗰陣其實會受女性歡迎咧？但係我唔提女仔如果修行會唔會受男性歡迎咧？咁其中一點就係因為喺中國咁源遠流長嘅修行之中咧，其實道教修行咧個比重絕對係以男性比重為大多數嘅，女性真係佔好少嘅一部分。咁另外女性通常都係屬於我今次有提及過嘅養生足基啦。咁佢個情況又同男性嗰個狀況就其實唔一樣嘅，因為我咪提及過，其實就係點解0909成日都講男人要打嘅。咁其實女人嗰個修行嗰度係咪成日要打咧？我想講就同男人完全唔一樣嘅，所以個情況亦好唔一樣，唔可以用同一個角度同觀點去覺得呢兩樣嘢係平衡係一樣咯，一致咯。畢竟由古代到而家啦，其實主力都係由男人打仗噶嘛，即係女人打仗係少見中嘅少見噶嘛。咁你問我而家新世代啦，其實有冇變化咧？有嘅，係多咗女性喺修行嘅道上，其實係會進行奮力抗戰嗰種嘅。咁但係都係真係佔好少數，好少數。畢竟大部分女性都唔係好享受做英雄啊，唔似男人咁有少少英雄主義啊，或者係好享受打交呢樣嘢啊，即係中意睇嗰啲舞刀弄劍咁樣咧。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個係其中一個原因，點解兩者修行個情況會有差距同出入咯。雖然我係一個好中意打交嘅人，係啦，我細個有嗌過阿媽咧，俾我去少林寺嘅，後期先知道少林寺原來只係可以修男性。咁上次有提過啦，其實修行嘅路上咧，我哋一啲都唔寂寞，因為咧有好多妖魔鬼怪陪住我哋。咁呢個時候，大家就可能會想問：點解係男人修行道要打，女人可以唔使打咧？咁呢個就係關於男女自己之間嘅定位問題啦。
再多我就唔講，你自己參透一下啦。畢竟好多嘢講咗就唔有趣噶啦嘛，係咪？咁咧，今集講關於山咧就差唔多啦，下集我哋再同大家講更多關於山嘅小知識啦。拜拜。